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整呢一個馬擊塔啦，應該係話箭塔。箭塔個樣大乎係咁樣。我哋需要嘅材料係石磚、青苔石磚、圍欄同埋一種顏色嘅羊毛，藍色啦，仲有樓梯同埋門、火把，仲有呢個物品框，仲有箭。太暗啦，就喺呢度整一個啦。仲有應該係要木咁樣。首先我哋掘一個窿，就咁樣用木鋪滿。之後我哋喺呢一度起一個門啦。我哋喺呢一度附近起少少石，有啲可以係青苔石，有啲係鵝卵石，咁樣就靚噶啦。咁樣左右啦。嗰道門下面都要起。之後我哋每邊都係有啲可以咁樣樓梯，咁就會有個窿嘅效果啦。見到未？當我哋全部都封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喺度起一個石磚階梯先。算啦，等陣先啦。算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呢度啦。咁樣左右，我哋喺門口插兩個火把，之後就繼續起高。當你起到差唔多高咁上下，你就可以將樓梯駁至最高，不過要留幾格，大約由呢度即係咁樣流上去，一直上去。之後我哋將呢度6格填滿佢，呢格唔使，呢格都唔使。我哋喺呢度。咁樣，你起唔到就可以用地板門啦。咁樣啦，之後我哋向外伸展。咁樣之後，我哋再圍起晒所有嘢，最尾我哋就可以做埋嘅嗰個步驟啦。封住，咁樣封，之後再起個旗，旗杆係藍色。首先起2格，就咁樣掘咗呢格。就好似一個高一個矮，好畸形。之後再加少少裝飾，上面插少少火把，再喺中間加木頭，最好係相思木。就咁啦。當夜晚時候，你起2座塔，
可以喺對面放隻 skeleton 同你對打。skeleton 呢度，你唔記得放箭添，係時候嚟放啲箭啦！唔夠箭添，搞掂，教返招數先。哇！黃金裝喪屍啊！落去同佢打。好啦，拜拜。